詠琪，我哋今日去咗邊度啊？我哋去咗粵劇中心，咁你聽咗啲咩介紹啊？我哋聽咗粵劇嘅介紹，係，咁頭先我哋聽咗啲咩嘅粵劇呢？大家嘉美，頭先我哋玩咗咩活動啊？我哋首先玩咗化妝室，咁呢，你化咗啲咩角色？化咗一個花旦嘅角色。